早晨，早晨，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上帝嘅永生嘅殿嚇，一齊敬拜，一齊向讚美我哋嘅主。咁麻煩弟兄姊妹朋友們咧，將你嘅手機咧就轉為靜音模式先，跟住我哋彼此問安，好唔好啊？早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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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穌愛你嚇！我哋喺聖靈同真理中敬拜。唔該，牧師。好，各位弟兄姊妹，早晨，早晨，早晨。現在咧，讓我哋一齊聽一節嘅宣召嘅聖經。經文係咁樣嘅嚟到去宣告：我的上帝啊，我的王啊，我要尊崇你，我要永永遠遠稱頌你的名，我要天天稱頌你，也要永永遠遠讚美你的名。耶和華本為大，該受大讚美，其大無法測度。這一代要對那一代頌讚你的作為，他們要傳揚你的大能，他們要述説你威嚴榮耀的尊榮。我要默念你奇妙的作為，人要傳講你可畏的能力，我也要傳揚你的偉大。他們要將你可紀念的大恩傳開，並要高唱你的公義。耶和華有恩惠有憐憫，不輕易發怒，大有慈愛。跟住落嚟詩歌敬拜。早晨各位，早晨。今日就係7月嘅第一次嘅主日，已經咁快就過半年啦。咁真係一半啱啱就而家，因為我啱啱就嗰啲工作系統咧就轉 Q3，因為一睇到 Q3 咁快啦，原來我哋敬拜上帝都覺得原來都好快，可能我哋好 enjoy 嗰個時間。我哋今日咧就要學唱一隻新歌，都唔新㗎啦。不過咧呢隻歌咧，因為我哋每次唱敬拜嗰陣時咧，頭一隻歌同埋最尾嗰隻歌咧，就會係嗰個月緊咗嘅。咁所以呢一隻咧，我哋揀咗一隻叫我要向高山舉目。大家可以起身嘅話，一齊起身。我要向高山舉目，我的幫助從何而來？我的幫助從高天地的耶和華而來，他必不叫你的腳動搖動，保護你的必不打盹。
耶和華而來，他必不叫你的腳對搖動，保護你的天不怕響，無以勝天的也不怕響，也不睡覺。保護你的是耶和華，耶和華在你右邊，並不上你夜間，月亮便不開你，耶和華要保護你，免受一切的災害，他要保護你的性命，你出離憂。我哋繼續站立。而家係個人省察嘅時候。約翰一書1章8至9節，我哋一齊誦讀啊，好嘛？我們若說自己無罪，便是自欺，真理不在我們心裏了。我們若認自己的罪，神是信實的，是公義的，必要赦免我們的罪，洗淨我們一切的不義。我哋過去一個星期，我哋有冇對神有不敬，做咗神不喜悅嘅事呢？我哋要認罪悔改，求主係寬恕我哋。我哋用少少時間對我哋過去個星期或者我哋過去所做嘅罪嘅犯嘅罪，我哋去認罪悔改，向我哋嘅神。好，我哋一齊誦讀。全能的上帝，慈悲的父啊，我這困苦可憐的罪人，向你承認我一切的過犯，本應今生和永遠受你的刑罰，但我因此心裏憂愁痛悔。求你因你無窮的慈悲，並因你愛子耶穌基督聖潔無辜受苦而死的緣故，使我這貧乏的罪人得蒙恩典和憐憫。阿門。各位弟兄姊妹，因為你哋咁樣嘅承認，我就憑着被召而立為傳道僕人嘅職分，代表我主耶穌基督，按着他的命令，宣告上帝的恩典給你們，赦免你們一切的罪過，奉父子聖靈嘅名。讓我哋一同嚟到以使徒信經去宣認我哋所相信嘅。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耶穌基督，上帝的獨生子，我們的主，因着聖靈成人，從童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遇難，被釘在十字架上，死了，葬了，下到地獄，第三天從死人裏復活，後升天，坐在無所不能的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一聖基督教會，聖徒一體相通，罪得赦免，肉身復活，並且永生。阿門。我哋繼續為詩歌敬拜。大家可以坐下。呢隻歌我哋叫你是我神。
開我眼，打開我心，明白你有多深愛我，正釋放我，為我前去，能讓我再有力榮耀你，請改變我，謙卑我心，明白我有多麼需要你，緊緊靠你，進你懷內，容讓我永遠跟隨着你，你為我釘身受死，抹去我的污穢，你是我神，是我王，我心欣慰。我為你張開我口，向世界高聲唱，對你發揚，願永存你大愛。請改變我，謙卑我心，明白我有多麼需要你，緊靠你，進你懷內，讓我永遠跟隨着你，你為我釘身受死，抹去我的污穢，你是我神，是我王，我心欣慰。我為你張開我口，向世界高聲唱，願你讚揚，願永存你大愛。我為你舉起兩手，永遠高舉你，讚頌我神，用我王，我心所愛。我為你傾出我心，背對世間貪愛，放下軟弱，願傾情作活祭。我為你舉起我手，永遠高舉你，讚頌我神，用我王，我心所愛。我為你傾出我心，掀起世間貪愛我很弱，願虔誠作活祭。你是我神，你是我王，到永遠。你我神，你我長，敬拜你。我哋一齊起身敬拜。我愛他，愛他，他更愛我，救贖我，靠着那荊棘冠冕，去我憂，連我心因他説過，我願信耶穌必會保守我。問誰管浮沉，煩擾心裏忐忑，竟感覺似被困。受苦他驅使我不快樂，充滿混亂泄氣的一生。如今願和主同行。耶穌，我願與他彼此心印心，從此空虛苦惱不再問，不計舊日錯對，我已盡變身，我愛他，他更愛我。
我憂，見我心因他説過，我願信耶穌必會保守我。如今願和主同行，耶穌，我願與他彼此心印心，從此新生的我得快樂。他那代贖重價，永遠沒變更。我愛他，我愛他，他更愛我，救贖我，靠着那荊棘冠冕。去我憂，見我心因他説過，我願信耶穌必會保守我。我愛他，我愛他，他更愛我，救贖我，靠着那荊棘冠冕。去我憂，見我心因他説過，我願信耶穌必會保守我。我願信耶穌必會保守我。好，大家請坐。跟住落嚟係讀經嘅時間。今日嘅經文呢，就喺新約聖經嘅羅馬書7章14至25節上，福音書呢，就係馬太福音11章25至30節。唔該，老師。大家早晨。早晨。今日咧喺嗰個經文咧，羅馬書咧7章14至25上咧，就喺新約聖經嗰度就235頁嘅。我們願知道律法是屬靈的，我卻是屬肉體的，是已經賣給罪了。因為我所做的，我自己不明白；我所願意的，我並不做；我所恨惡的，我反去做。如果我所做的是我所不願意的，我不承認律法是善。事實上，這不是我做的，而是住在我裡面的罪做的。我也知道，住在我裡面的，就是我肉體之中沒有善，因為立志為善由得我，只是行出來由不得我。我所願意的事，我並不去做；我所不願意做的，不願意的惡，我反而去做。如果我去做我不願意做的，就不是我做的，而是在住在我裡面做裡面的罪做的。我覺得有個律，就是我願意行善的時候，就有惡纏着我，因為按着我裡面的人，我喜歡神的律，但我看出肢體中另有個律和我內心的律交戰，把我擄去，使我服從那肢體中罪的律。我真苦啊！誰能救我脱離這必死身體呢？感謝神，靠着我們的主耶穌基督就能。跟住到馬太福音11章25至30節，喺新約19頁嘅。那時耶穌說：父啊，天地的主，我感謝你，因為你把這些事向聰明智慧的人隱藏起來，而向嬰孩啟示出來。父啊，是啊，是的，因為你的美意本是如此，一切都是我父交給我的。除了
父沒有人知道子，除了子和子所願意啟示的人，沒有人知道父。凡勞苦擔重擔的人，都到我這裏來，我要使你們得安息。我心裏柔和謙卑，你們當負我的軛，向我學習，這樣你們的心靈就必得安息。因為我的軛是容易的，我的擔子是輕省的。感謝主，今日個經文咧讀到我甩咳咳。感謝主，好好啊！感謝主，今日個經文咧係主嘅説話嚟嘅，多謝。經文唔會甩咳嘅，老師係。我哋聽在心裏邊咧一樣嘅啫，冇分別嘅。跟住話咧係兒童主Sky 嘅兒童主日學啦。咁我哋請我哋嘅小朋友。哇，係，今日好靚，哇，整裝待發咁樣啊，執好個身先啊。好，今日我哋嘅主題咧就係看重人內心的神。我哋一齊讀金句啊，好嘛？耶和華不像人看人，人是看外貌，耶和華是看內心的。係，小朋友小心啊，神睇住你㗎。好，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啦，為我哋嘅小朋友祝福同埋導師嘅祝福。親愛的天父，感謝你，今日你讓小朋友啊班人咧翻到嚟我哋嘅殿裏邊聽你嘅話語，聽你嘅教導。求主你真係讓佢能夠明白你嘅話語啦，從老師嘅口中咧，從導師嘅口中咧嘅話語咧，能夠深深咁記住喺小朋友嘅心裏邊，等佢能夠知道你嘅話語、你嘅教導。感謝主，以上嘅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而求。阿們。跟住落嚟就係講道嘅時間啦。咁啊，今日嘅講員係阿劉景俊牧師啦。咁講題就係到我這裏來。經文馬太福音11章25至30節。好，弟兄姊妹早晨。早晨。好感恩啊！今日能夠再一次喺傳講堂當中去分享上帝嘅話語。好，咁啊，正如頭先所講啦，咁啊人就即係經文就唔會甩咳嘅，人先會甩咳嘅啫咁樣啊，所以我哋開機呢下咧都甩咳咗一下，要密碼，而家諗緊密碼差啲係，好彩感恩啊，都 OK 嘅咁樣。有時咧，上帝俾我哋一個好特別嘅恩典喺當中，即係當我講，即係咁樣再一次有機會喺傳講堂當中講到咧，即係呢個再一次都橫跨咗好多年，我諗下都係咪？做老師係嘛？可能見到我即刻甩咳嘅少少咁。係啦，咁啊眨下眼啊都真係好似8年冇喺度講嗰度啊。係啦，咁啊都應該接近8啦，差唔多。上個月咪你？我上個月喺度坐嘅啫。係啊，我嚟參與咗2-3次聚會㗎啦，但係我冇講到嘅，係啦咁樣講，即係嚟就再一次參與聚會啦，咁但係講到咧真係第一次，即係再一次喺度當中去分享上帝嘅話語，所以都好感恩，亦都好親切喺裏邊可以能夠一齊去經歷嗰份嘅上帝嘅帶領。畢竟我哋無論喺任何嘅堂會啊，任何地方都，即係我哋都係講緊係。我今日嘅題目講咩？到我這裏來啊！到我這裏來。而呢個到我這裏來咧，當然唔係去到我呢度啦，係咪？咁大家都好清楚，呢個我所以括住佢啊。雖然應該都唔會誤會嘅，不過為咗唔好甩咳，所以都括住咧佢一括。到我係當然到上帝這裏來。當我哋咁樣嘅時候，我哋能夠有唔同嘅機會去相遇喺當中，有唔同嘅機會能夠咧一齊去經歷，即係無論係讀經嘅。敬拜嘅，我好想問，頭先嗰首歌係咪你寫嘅？係嘛？係啦，我見到有個 Leo， 我有 Leo 成個 Leo 字喺前面，Leo and He， 係啦咁樣，咁啊首歌幾有感覺啊對我嚟講，係啦咁啊有機會可以分享下喺裏邊。所以呢個到我這裏來咧好有趣㗎，因為到我這裏來可能大家都幾熟悉嘅一句説話啊，到我這裏來。咁樣咧，佢喺度當中咧，其實到我這裏來咧，如果我用翻今日嘅經文咧。
係啦，其實咧就來自呢一句嘅經文當中啊。佢話其實有和合本同埋和修本。頭先大家讀嘅應該係和修本啊嘛，如果我冇睇錯嘅話，和修本係啦。和合本同和修本咧有一啲嘅分別喺裏邊喎。和合本咧係咁樣喎，凡勞苦擔重擔的人，可以到我這裏來，我就使你們得安息。而和修本咧係咁樣嘅，佢話凡勞苦擔重擔的人，都到我這裏來，我要使你們得安息啊！要使你們得安息。嗱，和合本同和修本咧有一啲嘅分別我見到係嗱，咁稍後我哋去到呢段經文嘅時候咧，我先至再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咁喺呢度當中咧，我先透過今日嘅經文咧，馬太福音11章25至30節咧，我哋思想下到底點樣咧去到我這裏來，到我這裏來。喺之前咧，其實喺呢個25至30節前咧，咁喺20到24節嘅經文入面咧，發生咩事咧？其實咁我諗都見到啲字有冇見到？係啦，呢個字係啦，幅圖就 AI 嚟嘅，而家 AI 嘅設計都唔錯啊。呢個耶穌都責備不悔改嘅城啊。嗱，咁我稍為去講一講呢幾段經文啊。咁啊冇文字就冇打落去嘅。咁我稍為可以聽落去，同大家講一講嗰段嘅經文。我未必會讀晒嘅，我大致上去慢慢演繹俾大家去聽一聽啊。咁樣喺20節嗰度話咩咧？話那時耶穌咧喺一啲嘅城裏邊咧行咗好多嘅異能，因為城裏邊嘅人咧係唔肯悔改，佢就責備嗰個城係啦。嗱，咁呢個記住，即係呢段經文裏邊咧，其實就係我哋今日講嗰段經文嘅一個背景裏邊。咁我哋所以可以去留意一下，耶穌喺一個咩情況之下去講咗25到30節嗰啲嘅內容咧咁樣。咁喺21節嗰度話咩？我話哥拉汛啊，你有禍啦；伯賽大啊，你有禍啦。因為喺你哋中間所行嘅異能，若果行喺推羅西頓，佢哋早係點啊？披麻蒙灰，悔改咗啦，已經咁樣。係咁但係有情況點咧？但係我告訴你們，喺審判嘅日子，推羅和西頓所受嘅，比你們還容易咧？比你們還容易咧？迦百農啊，你以為要被舉到天上嗎？你要被推下陰間，因為你那裏所行嘅異能咧，如果行喺所多瑪，佢仲可以存留到今日。但係我話俾你聽，我喺審判嘅日子，所多瑪地方所受嘅，比你哋仲容易受咧，仲容易受。我哋見到呢段經文當中，我聽到裏邊嘅內容咧，係耶穌點啊？佢對不悔改嘅城咧，係發出呢個慨嘆同埋斥責。慨嘆同斥責，呢個慨嘆同斥責某程度上亦都去到當時嘅時候裏邊，佢一種嘅心裏邊嗰種嘅慨嘆，當面對嗰時嘅人啊，嗰種嘅事情啊嘅裏邊，但係同時間咧，佢係點樣咧？佢亦都係向父感恩啊，其實並且咧係鼓勵教導嗰啲嘅跟隨者喺裏邊，跟住之後咧就去到我哋今日嘅經文。嗱咁啊，我比較中意咧就眼到、耳到、口到，之後係咩啊？知唔知係？就心到係啦。咁啊，盡量唔好遲到我哋係嘛？所以喺當中咧，咁不過咧，因為經文就唔係太多，所以可能我哋逐節去一齊分享下。我想請大家幫我先讀25節好嘛？請。那時耶穌説：父啊，天地的主，我感謝你，因為你把這些事向聰明智慧的人隱藏起來。而向嬰孩啟示出來。好，唔該大家。喺呢度我哋見到，即係耶穌喺度做緊咩啊？似乎係向父嘅一個禱告啊。所以咧，我哋第一個思考就禱告嘅對象係邊個咧？其實禱告嘅對象其實雖然我哋好似成日都聽咁樣但係某程度上有留意到佢禱告對象係邊個？耶穌嘅父啊，係嘛？天地嘅主，耶穌嘅父，天地嘅主。我哋要到我這裏來嘅話咧，即係我哋講緊個我字係講緊上帝啦，係咪？到我這裏來，首先係要點樣啊？首先就禱告嘅對象，我哋要指向乜嘢？就係耶穌嘅父，天地嘅主，即係邊個？就我哋嘅天父上帝喺當中。所以我哋想去反思就係我哋有冇咧？其實我哋有冇向父去禱告？我哋係咪向呢個天地嘅主去禱告咧？呢個都幾有趣喎，因
呢個幾有趣就係而家係咪冇聲？聽唔到啊，聽唔到，冇電啊，聽唔到。雖然話聲都幾好夠大。不過我輕聲知道嘅。嗰邊喇叭就冇咗。嗰邊喇叭就冇咗，係啦。咁行出嚟講可以。所以咧，我哋即係有時頭先講禱告對象，耶穌嘅父個就係天地嘅主，耶穌嘅父天地嘅主。我哋嘅思考就到底我哋嘅禱告係點樣咧？有時候都幾得意喎，即係我哋嘅可能都翻教會都習慣去祈禱，有時都習慣。但係呢個習慣咧，有時咧會唔會成為我哋一個難咗咧？反而即係到底我哋係念口講就好似同咗上帝講咁樣啦，定係當我哋真係向父禱告嘅時候，我哋真誠真心咁向上帝祈求咧？等於我哋講緊認罪文、赦罪文使徒信經背，即係我哋個個禮拜都讀，個個禮拜都背。事實上，到底我哋背緊嘅時候、讀緊嘅時候，譬如使徒信經，我哋係咪真真實實咁喺度認信緊呢？呢個就覺得重要就到底係啦，我哋有冇咧？我哋有冇向耶穌嘅父、天地嘅主去禱告？並且係發生咩事啊？並且咧，我哋見到耶穌係咪喺天地嘅主，佢話我感謝你，我感謝你。佢話並且要獻上一個嘅感謝，點解咧？因為咧係將啲事係點樣啊？我哋睇翻經文啊，上翻係左右係咯，左邊路，右邊路，唔有嘅，跟住係啦，原來上下左右都用唔到嘅，係啦，人嘅智慧同能力都係有啲限嘅，所以唔止讀經劇啊，有時候任何嘢都會有啲機會咁緊要啊，咁所以咧嗱唔緊要啦，咁我哋照用翻個經文裏邊，我哋睇翻就係佢。我呢個獻上感謝點解㗎？因為你哋將呢件事咧向聰明智慧嘅人隱藏啊嘛。我哋啱啱讀到廿五節經文係嘛？你哋將呢件事向聰明智慧嘅人隱藏，而係點樣啊？要向嬰孩啟示出來，啟示出來。呢個就係即係耶穌發出感謝嘅嗰種嘅情況裏邊。喺上文裏邊，佢斥責咧唔悔改嘅城。喺之前咧亦都曾經發生過，其實佢斥責過一啲人嘅不信即係我哋喺20節再前呢個經文裏邊咧，佢其實係斥責緊人嘅不信喺裏邊咁樣。值得我哋反思嘅係咩咧？值得我哋反思嘅就係即係人嘅不信，人嘅唔悔改，源於啲咩？其實有時都幾得意，即係我哋即係去諗我哋唔信嘅，或者我哋同人哋傳福音阿 Angel 老師成日同你分享信仰，Angel 老師同人分享，你一講就信你隔離個，我等咗你咁多年，就等你叫我信耶穌，今日我真係哈利路亞，上帝嘅靈光就臨到啦咁樣，係咪咁樣㗎？梗唔係喎，即係正常嚟講好少可，即係人嘅唔信，咁就算信都好咧，所謂嘅信咧，我哋第一個禮拜要背個赦罪文認罪文其實。因為人有罪嘛，當中係嘛？但係人一有罪裏邊，人其實要悔改亦都唔容易嘅喎，係嘛？即係有冇試過俾人兜面咧去指責下你，即係你嘅錯處啊？又或者調翻轉，你兜去指責人嘅錯處，咁人哋咪即刻收信同我話阿林師，你咁樣講錯咗咁跟住我即刻鞠躬認錯，溝頭咁樣，遇到機會多唔多啊？唔多，係嘛？即係你做管理層，你同個下屬講完之後。即係佢佢應該好少同你撐嘅，我一啲嚟，而家呢個年代都難講，其實係嘛？而家呢個時代都好難講，聽聞嘅整頓職場，我哋領袖嗰啲係啦。咁有時候係咁，即係人嘅唔悔改咧，亦都有好多嘅情況喺裏邊係嘛？包括我哋自己喎，即係唔係話人哋喎，包括我哋自己在內都係喎。其實源於咩咧？老土啲講，最終嘅源頭大家都知係來自魔鬼撒旦嗰種罪嘅當中。但係罪帶來嘅係乜嘢啊？最帶來好多嘢其實但係更加其中一樣咧，我覺得好值得我哋去小心謹慎嘅係嗰種嘅自我，係嗰種嘅自我。上帝嘅道係向自以為聰明有智慧嘅人，我哋睇經文講係嘛？自以為向聰明有智慧嘅人咧係隱藏起來，係嘛？相反係點啊？佢要向嬰孩去啟示出來。所以當人咧自以為我好叻係嘛？好醒好有智慧嘅時候咧，有時候
盲點就出嚟，盲點就出嚟。好多年前咧，我未喺嗰度嘅時候，有廿幾年前，我喺循道衛理嗰陣時候，咁我有個組員咁啊，幾叻仔喺讀書啊，咁音樂音痴又好勁啊，彈吉他啊，個人高大，足球隊隊長啊，好多你又係有足球隊隊長犀利㗎嘛，係啦，即係好多呢啲嘢咁樣。咁但係佢過咗一輪之後咧，佢有一日佢傾下偈之後，佢突然間唔翻教會啦。咁我當傾偈咁傾啦，咁你即係咁你對個信仰係點理解啊咁樣？因為佢都當年因為循道衛理講決志啊，咁所以佢個字咧當年就叫做路德會就少講呢個字眼咁樣。咁佢話其實佢信嘅係啦，不過佢講咗一個咧廿幾年前咧，我嗰時我唔係好識回應啊，今日可能佢比較識，佢話我信，但係我唔跟。我信，但係我唔跟。我覺得呢個幾特別。即係當年我唔識認，今日可能都未必識認其實。但係講真，即係而家我去諗翻佢，有冇啲咩叫信但係唔跟咧？你唔跟嘅信其實仲係咪叫信咧？呢個又有一個幾值得去即係研究下嘅一點。但係嗰位朋友有好多嘅恩賜啊、能力啊，又靚仔啊，又高大，有好多即係佢又幾聰明啊，成績又唔錯啊，好多嘢喺裏邊。但係有時咁，當諗得太多或者人嘅自視比較高嘅時候喺當中咧，好得意嘅就係嘛？佢話上帝嘅道係點啊？向聰明有智慧人隱藏，但係向嬰孩係點啊？啟示出來。上帝嘅道咧向嬰孩啟示出來，甚至佢唔係，甚至佢都自行尋找喎，其實係嘛？呢個字眼係咪啊？佢話係啟示。你根本唔需要尋找，因為上帝就當你係個嬰孩嘅心嘅時候，佢係直接啟示出來，讓小孩子到我這裡來。大家聽過，不要禁止他，所以好好啊！即係學生又好呢度，我見到都係會出嚟，即係小朋友出嚟去祈禱。我覺得好有意思嘅喺裏邊。即係我哋真係讓小孩子嚟到呢一度去適應呢個信仰嘅生命啊，上帝嗰種嘅恩典喺當中。因為點啊？嬰孩單純嘅信心回轉像小孩，最重要嘅仍然係我哋今日講題所講，就係到我這裡來，到我這裡來。所以咧，再落去嗰段經文裏邊咧，嗱咁啊，短短地我講大咗佢啊，咁啊佢話26節嗰度話咩啊？父啊，是的，因為你嘅乜嘢啊？你嘅美意總是如此啊！你嘅美意總是如此，本是如此嘅，應該本是如此。耶穌對天父嘅信心同埋理解，我哋都見到。耶穌對天父嘅信心同埋理解係咩啊？佢話美意本是如此喎，佢喺度向佢父作出一個禱告啊、讚歎啊，因為美意本來就係咁樣。喺呢度我哋嘅問題，我哋有冇呢份嘅信心同埋理解咧？父嘅美意本是如此，我哋有冇呢份嘅信心同埋理解嘅？如果而家嚟講咧，就真係冇咁多位，真係冇。人其實點啊？人係冇辦法靠自己啊，去完全嘅理解到天父嘅美意。我再講一次啊，人係冇辦法靠自己完全理解到天父嘅美意喺當中，係嘛？所以我哋需要點啊？所以我哋需要更加有屬靈上邊嘅追求，同埋一個嘅信靠嘅心。又去翻啲好老道嘅位置，所謂嘅追求啊、信靠嘅心啊，係點樣咧？係咪可以好似我好多年前嗰位嘅組員我信，但係我唔跟咧喺裏邊。咁所謂如果係咁，所謂嘅信係咩？即係我覺得上帝咁樣。咁好大嘅時候，上帝下下都啟示我哋，我行下街，上帝又啟示我話我應該要，即係應該要買層樓，或上帝啟示我應該要轉工咁。咁呢個好突如其來喎，呢啲係。但係某程度上，當我哋所講緊嘅人冇辦法靠自己，即係我哋有冇呢個信心同埋呢個理解咧嘅時候，某程度上呢個屬靈追求同埋信靠好老土，但我哋都要去常常問一問：我哋有冇做咧？讀經我哋有冇？祈禱我哋有冇？靈修我哋有冇？聚會我哋有冇啊？其實某程度上呢堆嘢喺報道班嗰啲講緊係嘛？或者如果係一種係成長百課啊嗰啲最基本最初頭就係講緊呢一堆嘢。好多時候啲人佢哋都係有人講呢啲咁樣，但係有時候我哋都去問翻一啲嘅朋友仔，咁到底實實在在嘅我好專心專注嘅去讀經，其實係幾時咧？係嘛？
我哋好專心專注嘅向上帝祈禱，其實係幾時咧？係嘛？即係尤其是祈禱嗰啲咧，即係好尷尬嘅祈禱，即係好聽就我哋隨時隨地可以祈禱，係啦，唔好聽就我哋好輕率都可以祈禱得到，係嘛？所以有本書咧叫《令人噴飯嘅謝飯》，有冇睇過？係啊，有冇聽過？上次我上次喺澳門問呢條問題嘅時候，翻去澳門嗰班睇過下，令人噴飯嘅謝飯。佢其中一個講即係半認真半講笑半唏噓咁啦。即係就講我哋習慣即係基督徒祈禱食飯嗰習慣啦咁樣。咁但係有時候首先有啲直情我即係唔好咁，即係可能我睇住唔咁嘅，同埋同事唔做嘅。有啲可能係咁樣祈禱，即係我稍為示範一下。你要好聚精會神，我驚我示範太快，因為咁我哋一齊食飯啦，咁我微信嚟咁祈禱，表演完咗啦，令人噴飯嘅謝飯，即係有時係咁樣啊，即係我冇嘅，咁上帝係知道我心意噶嘛，我匿埋眼眨一眨我就祈咗個禱，好快㗎咁樣，咁呢個自己知道，上帝都知道嚇，即係我唔係完全否定呢個動作，而係個心裏邊我哋到底係如何喺當中啊？讀經、祈禱、靈修、聚會，我哋有冇呢一堆嘅屬靈上面嘅追求同埋信靠咧？而以至到令我哋有冇呢份信心同埋理解天父嘅美意喺當中咧？定係我哋去思考就相反，就係其實我哋着重嘅到底係上帝嘅心意，定係我哋自己嘅心意咧？我哋到底着重係上帝心意咧，定係我哋自己嘅心意咧？個問題就係上帝嘅心意係咩咧？到底我哋又點樣去有信心去理解呢件事情咧？所以話到我這裏來就上帝嗰度，我哋先至能夠貼近上帝嘅心意。咁呢個值得請大家都攞到啦，好嘛？好，請。一切都是我父交給我的，除了父，沒有人知道子；除了子和子所願意啟示的人，沒有人知道父。好，唔該晒大家。所以好有趣啊！呢度咧講緊乜嘢啊？呢一度裏邊咧，我哋見到個經文咧話，一切都係父交給我。咁我稍微照字面去理解下先啊，我哋一切都係父，即係我個父交俾我嘅。耶穌講緊啊嘛，係嘛？咁即係天父上帝交俾耶穌㗎啦，係咪？咁所以除咗上帝之外咧，就冇人知道子即係耶穌基督嗰種情況。跟住之後佢再嚟就除咗子即係耶穌同埋耶穌所願意啟示嘅人之外咧，又沒有人會知道天父上帝。我嘗試用個少少例子，能唔能夠完全精準地解曬？我覺得，但係嘗試用少少例子咁，即係譬如即係嗱父啊，即係佢一個爸爸，將呢個家傳之寶俾咗個仔啦，咁樣我交咗個仔先咁樣。咁交完俾個仔之後，佢除咗爸爸知道之外咧，冇人知道咧個仔仔咧原來有呢個家傳之寶。如果除咗呢個仔仔同埋仔仔要話俾嗰個人知，可能我想話俾本生咧係我老豆俾咗啲傳家之寶我啦，咁樣係啦，我淨係同你講嘅啫，咁樣其他人唔講嘅咁樣 ，OK 咁其實冇人會知道，即係父係有呢個嘅家傳之寶喺裏邊啊。咁能唔能夠完全精準貼近晒？因為佢講一個好深奧嘅一個神學嘅意義裏邊，即係父子聖靈嗰種嘅理解度啊，三位一體嗰種嘅理解度。但係稍微去研少少去研究下就係喎，即係嗰種嘅理解度就係咁樣。事實上，每個人咧，我哋都有唔同嘅經歷上帝嘅時刻某程度上咧，我哋經歷上帝嘅時刻咧，嚴格嚟講，我唔能夠好精準講晒成件事俾你聽。即係我有時唔知點形容，即係我可以講件事情嘅發生，但係我裏邊所有嘅感受其實好難講出嚟，我好難用言語表達晒。即係譬如咧，上寫嗰首歌，我諗佢盡晒力都講唔到成首歌佢想帶出所有嘅意義，行歌嘅意義嗰種彈落去啊，呢個變咗木箱鼓咁發根本啊，犀利啊！講下邊個木箱鼓啊，即係呢一種佢解釋唔到俾你聽，解釋唔到點解呢一行落去，到底佢有咩感受咧？有咩領悟咧？定係點樣咧？係嘛？即係有時候係咁樣，就係我哋嘅人真係有唔同嘅經歷上帝嘅時刻，呢個係你同上帝嘅時刻。當然我哋亦都當我越貼近上帝心意嘅時候，即係頭先講嗰啲所謂好老土，但係就問下大家有冇做嘅讀經、祈禱、靈修、聚會嘅時候，當我哋要去咁樣行嘅時候，當人要信靠跟從嘅時候，上帝會點啊？啟示，上帝會啟示人看見，相信
有時便能看見我哋話，相信你便能夠看見上帝嘅心意係當中。但係相反，當你唔相信嘅時候就好尷尬咯。因為即係我所以頭先話我哋去出去傳福音係嘛，跟住老師去帶好多聚會啊。其實潘生都去好多個聚會啊，我知道啦。咁樣係好多活動，係咪一講就信嘅咧？其實好難嘅喎，即係有啲人你叫耶穌喺我前面同我講嘢，我信啊咁樣，聽得多唔多啊？聽得好多啊，係嘛？咁如果係咁，2000幾年前咪應該全世界信晒咯，係咪？佢咪見到耶穌咯？係啊，即係人哋半講笑嘅嘢，叫耶穌嚟見我，耶穌真係嚟咗見我咁係咪信咗？定係追晒耶穌嘅人多啲？好似追晒耶穌嘅人多啲人喺裏邊所以其實當人信靠跟從上帝係會啟示，但係相反呢個前提仍然係就係我哋需要去跟隨相信，前提仍然係要到我這裏來就係上帝我。上帝點解？上帝要咩人去到我這裏來咧？咁樣咁呢度有2節嘅經文啊，咁不如請大家讀和合本啦，跟住我讀和修本嗰個版本啦，好嘛？好，請大家讀上邊請。凡勞苦擔重擔的人，可以到我這裏來，我就使你們得安息。好，和修本係咁樣講，和修本話凡勞苦擔重擔的人都到我這裏來，我要使你們得安息。所以對比個分別係咩啊？和合本話可以同埋就啊嘛，係佢用嘅字眼可以同埋就，而和修本嘅字眼係咩啊？係都同埋要。相對嚟講咧，你會見到可以咧，你可以嚟我呢度嘅同埋即係我就會使你得安息啦。相對即係溫和啲個字眼，其實相對溫和啲。相反，當喺和修本用嘅字眼咧，我覺得更加精準就係凡勞苦擔重擔嘅人，你都嚟到我呢度咯。相對嚟講，其實係再確定啲，你都嚟到我呢度，跟住我唔係我就使你得安息，係我要使你得安息喎。我要你就得到呢一樣嘢喺當中，係嘛？我哋見到個分別喺裏邊嗰種嘅情況喺裏邊，好得意嘅。有時咧，當我哋去經歷嘅時候咧，都睇我哋嘅信心係如何有啲人都認識我一段日子呢度嘅一定節目都認識好多年。咁其中一個小見證就我屋企咧，成家信咗主啊！上次嚟到都分享過下，不過唔係全部坐喺度。咁嗰時係咩？嗰時係咩事？咁我屋企有好多家庭狀況，詳細好難一次講晒咁樣。咁但係好多家庭狀況之下咧，嗰時我成家有段時間坐唔埋嘅。咁同埋我爸爸媽媽，因為個再上一代有啲有唔同嘅信仰咁所以我爸爸咧好早就已經同我媽咪講：你唔可以信耶穌，係因為孭住劉家成河嘅神主牌，你唔可以信耶穌嘅咁樣。咁當然啦，我爸爸媽媽亦都好多衝突喺好多年嘅裏邊。咁但係長話短説就係某程度上成家咧係坐唔埋，跟住我媽咪咧亦都好多時候都問點解成家會坐唔埋啊？譬如我同我家姐都係基督徒，但係都係坐唔埋喎咁樣。但係咧好得意就透過一次經歷之後咧，讓我哋成家咧就可以話叫復和開始，咁令大家坐翻埋一齊，可以大家一齊坐翻埋食飯咁係咩事咧？就我自己喺2018嘅時候咧，咁我哮喘入咗 ICU 昏迷咗3日，咁喺復活節期間咁啱復活節過後就醒翻啦咁樣裏邊，咁好得意嘅咁樣所以陳禮強傳道人覺得好識嚟啦。陳禮強傳道嗰次之後就同我講：你不如用英文名，你叫拉撒路啦，拉撒路復活咗啊嘛咁樣，咁樣係啦。不過暫時都未改啊咁樣，係啦。咁但係喺裏邊咧，就首先因為咁樣咧，我成家咧慢慢因為我咁嘅身體狀況咧，令到首先我同家姐關係和咗啦。因為我昏迷嘅時候，我媽咪喺邊咧？我媽咪喺韶關，我爸爸喺邊咧？我爸爸腦退化，所以能夠聯絡咧就係我家姐。嗰時差唔多凌晨時分啦。咁我家姐其實好多年咧，大家冇坐埋嘅啦，即係成家都好少坐埋。咁但係嗰次佢收到電話之後咧，佢就即時搭的士。嗰時我仲住喺大埔，佢就住喺九龍咁樣。咁佢搭的士夜晚就過咗嚟，咁我仲記得我喺 ICU 半夢半醒之間聽到喂，細佬，你話要請我食飯，你都未請，你唔可以有時間咁樣。咁某程度上咧，令到咁嘅情況之下咧，咁成家坐翻埋。咁但係我媽咪咧都仲係即係好似差咁少少佢都好似未信，就話嗰門口徘徊緊，但係佢仲差下，雖然都好大見證成家都坐翻埋啦咁樣。咁佢徘徊緊嘅時候咧，佢有一次咧，佢就想試下翻教會，佢想翻恩福堂咁點咧？咁但係咧佢自己一個人，佢又覺得好唔想去喎。咁佢有一次咧就約咗個舊同事
嗰個同事有翻過下恩福堂。咁但係咧好得意，嗰個同事約佢咧就喺呢個佐敦一間嘅齋鋪度食嘢。係啦，本來喺長沙灣食添嘅，唔知點解走咗去齋鋪咧？因為佢哋喺明愛醫院啊，因為明愛醫院有同事咧，咁通常喺長沙灣㗎嘛。咁但係唔知嗰次突然之間，不如唔好啦，去佐敦一間齋鋪啦咁樣。咁佢哋走去我嗰間齋鋪喎。跟住我媽咪咧就同嗰個即係朋友講話你都係翻緊恩福堂，不如你陪我翻恩福堂啦咁樣。咁正常嚟講，通常即係有啲傳福音心志嗰啲，一般都話。你自己舉晒手梗係好啦，係咪？即係我如果同 Andrew 老師即係介紹一個或者俾人介紹潘生你會常等喺度，喂有個朋友突然因為想翻教會，你帶佢翻啦咁樣。點知嗰位朋友仔真係推咗我媽佢同佢講我啱啱我要嗰段時間咧開始翻 part time，啲時間就唔到，佢唔肯啊，佢話唔得啊咁樣。咁但係個得意嘅地方就嚟啦，得意嘅地方係咩咧？隔離台係隔離台係有個人答嘴。佢同我媽咪講咩？佢話唔好意思啊，太太，我唔係想偷聽你嘅説話，不過我覺得好似上帝同我講嘢咁。佢話其實我就係恩福堂嘅姊妹，如果你真係想翻教會嘅話咧，我可以陪你翻。跟住佢哋交換咗個電話。嗰時因為佢嗰仲要佢嗰啲齋鋪放題嗰啲嚟嘅，即係2個鐘夠鐘咧，人哋要走㗎啦咁樣。咁嗰個人仲專登走出去揾我阿媽，即係我媽走咗出去攞嘢食咧，佢再去揾我阿媽一次，咁互相交換咗個電話喺當中咁樣。當時跟住之後，我媽咪同佢真係有 contact 咗，就最後翻教會，亦都信埋主，洗埋禮喺當中。呢個好得意啊！即係佢其實首先有明愛醫院嘅護士係啦，咁佢通常但大家都係習慣去呢個長沙灣區、荔枝角區咁樣，咁唔知點解走咗去佐敦區，佢仲要食齋鋪啊咁樣。咁但係喺個齋鋪裏邊，仲係佐敦嘅齋鋪裏邊，佢遇到一個翻荔枝角嘅恩福堂嘅姊妹，唔覺意就坐喺佢隔離台同佢講嘢喺裏邊。有時咧我哋去分享咧，即係都幾得意嘅。即係當我哋去回想嘅時候，我哋整個家庭咧，上次我喺小組分享聽講過少少就係，我成個家庭咧，我由未出世就已經入輔導室㗎啦，係未出世。即係我成個家庭好多衝突啊，好多狀況喺裏邊，咁所以係好多嘅情況令到我哋成家坐唔埋喺裏邊。但係我覺得就當我同我家姐信咗主之後，咁信咗主又唔代表可以坐翻埋，即係我哋都係坐唔埋咁樣。咁但係上帝好得意啊，用一啲嘅方法喺裏邊。但係某程度上，當我哋回想嘅時候咧，當我同太太去回想嘅時候，我覺得當我哋即係一路去禱告好多年，其實點樣可以我哋一家去即係可以即係信主咧？點可以一家就翻埋一齊咧？嘅時候好得意嘅，即係呢個祈下祈到之後，咁我照計又唔可以話我祈到自己入 ICU 嘅，係啊。咁但係事實我又諗唔到有啲咩特別嘅方式令我哋成家復和，講真嗰句係嘛？係咁。有時候係好得意就係，所以呢個到我這裏來嘅時候咧，呢個關鍵仲係到我這裏來。但係如何到我這裏來咧？呢個就係上帝同我哋之間嗰種嘅關係喺裏邊。或者頭先喺經文裏邊咧，父同子嗰種嘅情況裏邊，人有時描述唔晒，表達唔晒。但係呢個就係當我哋喺一個信仰嘅靈性嘅氛圍嘅時候，好得意。上帝就擺咗一啲嘅契機喺我哋嘅生命當中發生。所以成日都半講笑咁話，講真，如果我哋自己計得晒所有嘅數出嚟嘅，咁呢個就即係我哋計下成個人生如何嘅時候，呢個就唔係我哋對上帝嘅信心咯，係呢個有一個計算出嚟嘅情況。所以我哋有時人生係難免係點啊？我哋人生難免會有啲風浪有啲疑惑喺當中係嘛？有啲困難喺當中，有冇問題？呢個一啲都冇嘅，即係我冇風浪嘅，冇疑惑嘅，冇困難嘅喺裏邊有時都好少可會係咁嘅情況但係佢呢個到我這裏來係點樣？佢呢個到我這裏來咧係應許，係安慰，係盼望喺當中我哋再讀一段呢個經文好嘛？我哋睇一睇29節請。我心裏柔和謙卑，你們當負我的軛，向我學習，這樣你們的心靈就必得安息。呢度好得意就係，如果主唔係柔和謙卑嘅話咧，佢第一個話我心裏柔和謙卑，咁耶穌講緊啊嘛，係咪？如果主唔柔和謙卑嘅話咧，某程度上後邊聽落去睇落去就好似唔容易啦，即係我哋要付佢軛，即係又要做嘢喎，有啲事情要發生下喎，好似就要付啲代價咁樣。但係如果佢唔柔和謙卑咧，各位，我哋根本係冇資格去付上帝嘅軛喎。
我哋搞清楚啊，係嘛？我哋其實冇資格負上帝嘅軛，上帝耶穌嘅軛係咩啊？係嗰個十字架上面嗰個恩典啊嘛，喺當中係嘛？所以負主嘅軛，我哋講緊係與主同釘十架喎，同死同復活喎。咁我哋使唔使釘十字架咁即係而家？應該唔使啦，照計應該唔使大鑊係喎，即係但係某程度上你可以話唔使但係又喺靈性上面我哋係真係有我哋將我哋嘅老我係咪釘上十字架成為一個新造嘅人所以我哋先至話現在活着的係咪啊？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裏邊活着喺當中。所以各位，我哋嘅老我又係啲咩咧？我哋撫心自問一下，我哋自己嘅老我係啲咩咧？每個人都唔同我哋話喺啲家庭入邊嗰種各方面嘅情況係嘛？每個人都有自己設身處地嘅一啲嘅老我喺裏邊，個個都唔同喺裏邊但係呢個老我，我哋又願意將佢係與主同死同復活釘上十架喺當中，讓上帝去承擔我哋當中嗰份嘅重擔，去帶領我哋走我哋嘅人生嘅。我哋願唔願意負主嘅軛咧？人有時咧，其實又唔係講我哋願唔願意，就算我哋願意都好，人都係嗰句就係人係冇辦法自己做得到係嘛？人係冇辦法自己做得到所以呢度先至講係嘛？你當負我嘅軛，後邊有個係咩？係向我學習咯，係嘛？你要負佢嘅軛，你係唯有係向主學習嘅時候，佢嘅安慰係咩啊？這樣你嘅心靈就必得安息無論我哋喺風浪裏邊、艱難裏邊、困惑裏邊，我哋心靈都必得安息。又或者相反，我哋高峰裏邊，可以當我哋驕傲嘅時候，我哋心靈都需要得到安息喎。其實如果唔係，你人又飄到去到邊度？喺裏邊係嘛？所以佢話咩啊？所以首先我哋喺所以之前，我哋睇一睇個軛係點樣先啦。係啦，咁樣頭先講咗好耐軛係啦。咁軛咧其實某程度上，可能大家部分都知道有隻牛嘅中間嗰個位置啦。我哋即係我哋 set 住喺度，讓佢哋咧去整啲泥耙喺後邊。咁所以話同負一軛諸如此類嗰啲咁嘅字眼喺裏邊。好似係一啲嘅限制好似係一啲嘅規限喺當中係嘛？但係所謂嘅限制規限，某程度上主耶穌負呢個軛，正正就係為咗要去讓我哋過得輕省咯。所以當我哋向主學習嘅時候，我哋心靈得到安息。所以佢臨尾佢嘅講法咧都幾得意，佢話：因為我嘅軛係容易嘅，我嘅擔子係輕省嘅。點解因為最重要嗰個部分咧，其實上帝已經為我哋承擔。主耶穌已經為我哋承擔最重嗰部分最輕嗰部分，上帝已經為我哋承擔喺當中，為我哋遮風擋雨。人只需要點啊？只需要信喺當中，係嘛？不過呢個信咧所以好多朋友話咁我咪信就得㗎啦，咩都唔使做㗎咁樣。我哋唔係行為稱義啊嘛咁樣。但係有時又好得意，我哋嘅信咁我哋同我頭先一開始嗰個少少嘅例子就問翻我信鬧唔跟，咁呢種到底係咪真實嘅信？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同啲朋友去分享嘅時候咧，我分享話我哋講緊信咧，某程度上我哋需要去知罪知罪呢個咧，可能好多弟兄姊妹都知道，我有服侍一啲艱難嘅群體啦，呢啲戒毒戒賭入監獄咁樣。喺監獄裏邊，我好多時候都同啲朋友仔分享因為佢哋好容易信真係你個個都話信就好多時候都係啦。咁潘生服侍嘅話都知道點解可能唔係因為佢信佢即係佢有着數嘅即係有時咁信咁有啲基督徒朋友佢信我幫佢寫求同信諸如此類好表現諸如此類咁樣所以當然都有硬嘅嘢其實咁但係但係真實嘅信咧，我哋點判斷喺當中咧？我哋成日都同啲朋友分享真實嘅信咧，首先知罪係咪？但係知罪係唔難㗎我喺監獄裏邊遇到啲朋友就係佢哋個個都知自己犯罪我好難打完劫之後唔知自己打咗劫喎，其實好難㗎嘛，我照計好難㗎你實知罪嘅嗱認罪都唔係咁難㗎喎，其實喺佢哋嘅層面裏邊，知唔知點解？潘生有知有認罪會點如果上庭嘅話？咁搞幾年又未必一定嘅，可能我直咗幾個月嘅，係嘛？認罪扣1/3認罪扣1/3所以你認罪都唔係好難嘅喎，其實係咪有啲着數啊嘛？即係如果都明知自己衰硬，咁梗係認啦，係咪？係啦咁樣
如果唔係佢要即係坐足晒。所以知罪認罪咧，其實某程度上係唔難喎。反而咧調翻轉下，我哋成日話一般信徒可能仲難啲，係嘛？我哋信得越耐咧，話我翻咗教會幾廿年，我有咩罪？係嘛？我聖潔啦，個禮拜即係唔去飲早茶，就翻嚟教會坐喺度聚會，我幾咁聖潔，係嘛？咁啊，所以我唔知罪，當然更加唔會去悔罪啦。所以我哋講咧，知罪仲要去悔罪，先經歷一個認罪嘅時刻。當係咁嘅情況之下，我先經歷一個赦罪嘅時刻。當係咁樣嘅情況嘅時候，我哋嘅軛係容易，我哋嘅擔子係輕省，你哋嘅心靈亦都必得安息喺裏邊。關鍵仍然都係最後嗰度，係啦，就係咩？佢到我這裏來，我哋都係仍然要去到上帝這裏來。但係好得意，我哋人咧靠己就冇力，靠主就得力。最後一句係咩？係有啲閃光啊！裏邊啲唔好意思啊。係靠己無力，靠主得力，就從自力到他力，係從自力到他力。我哋有時候係話人靠自己，好多時候咧，我哋盡力想去做好多嘢，但係人的而且確我哋好多限制係嘛？我哮喘發作，我冇辦法令自己突然間我唞翻氣咁唔得㗎嘛？係嘛？我諗我哋面對一啲艱難嘅情況，或者面對各種嘅情況，我哋唔努力，係有時努力未必能夠去解決晒我哋所有嘅狀況。講真係嘛？但係當我哋靠主得力嘅時候，就相反。呢個靠主得力未必係按我哋心意嘅，未必係按我哋心意。但係我哋會知道上帝嘅帶領喺當中。所以我成日鼓勵一啲即係艱難中嘅朋友都話，即係講真，即係有好多大把社工教你點做、點處理啲嘢咧，大把方法去做緊。但係我哋仍然講緊就係，當我哋喺一個但係有一時三刻即係解決唔晒啲嘢。等於大家喺一啲嘅身處一啲各自嘅漩渦啊、風浪啊、困難，老實講，冇一支棒去叮一聲完全解決晒㗎嘛。照計苦心自問，我哋大家都有唔同嘅經歷緊嘅嘢，係有唔同嘅煩惱咧，好難我祈個禱之後聽日解決咗，好難嘅。但係當中我哋會靠主去得力，我哋知道點樣去一步一步去經歷上帝嗰種信心同跨過咯。係咪？耶穌佢都係即係將苦杯挪開啊個頭係嘛，但係冇挪開到㗎嘛，係嘛？都係釘咗上十字架㗎嘛，基本上而成為全人類嘅救贖。所以呢個從自力到他力就係從我哋自己出發，都係從上帝嘅角度嘅當中去出發。呢個到我這裏來，嗱，有一個小故事咧，同大家去結束。咁啊，雖然最近咧，咁啊華利克牧師就有啲即係有啲少少風波仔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啊咁樣咁不過咧，佢本《標杆人生》咧，我有睇，我幾中意睇嘅，係啦。咁《標杆人生》裏邊有個小故事咧，佢講咩咧？佢話有個行山客，佢有個行山客就去即係一路行嘅時候咧，佢想去一個山頭，但係行嚟行去咧，佢都行唔到去嗰個山頭嗰度。咁佢中間之後，佢就遇到另一個嘅行山嘅人士，咁一個行山人士，佢就問嗰位朋友，佢話：朋友，我點樣先可以去嗰個山頭？有冇人睇過《標杆人生》呢度？係，你有隻額頭，係啦。咁應該大家知道我想講咩啦，係啦。佢嘅回覆係咩啊？佢話其實喺呢個位置係去唔到嘅，你要係喺另一個地方出發先至去得到嗰個山頭嘅當中。我諗我哋嘅從自力到他力。或者我哋講緊嘅，即係我哋講緊嘅到我這裏來，正正就係講緊我哋唔係要由我哋自己出發，係由我哋點樣學習喺上帝當中去出發，去走我哋嘅人生路，以至到我哋能夠去經歷上帝帶領，以至我哋面對人生當中唔同嘅情況，風浪又好乜都好，我都仍然能夠係呢個擔子係輕省嘅，心靈係得到一個輕省。願上帝恩典祝福帶領各位，阿門。多謝林牧師啊！真係嘅，信但係唔跟，即係好多時都係體驗得到嘅。因為早幾年咧，我喺一個新聞片裏邊咧，有位基督徒咧，佢喺車公廟門口啊，佢就接受訪問，佢話我係個基督徒啊，不過我11年啦，我嚟咗車公廟咁樣，咁或者佢有入去傳福音啦，我希望係啊。好，跟住我哋係奉獻嘅時間，我哋一齊誦讀啊！我算什麼？我的百姓算什麼？
竟然能如此樂意奉獻，因為萬物都從你而來。我們把從你的手得來的獻給你。歷代志上29章14節。跟住，你們要將當納的1/10全然送入倉庫，使我家有糧，以此試試我是否為你們敞開天上的窗戶，傾福於你們，甚至無處可容。這是萬軍之耶和華說的。馬拉基書3章10節。麻煩老師。我哋嘅奉獻呢，可以放入我哋嘅奉獻袋啦，用現金或者支票啦，或者用支票轉帳呢，存入教會呢個戶口啦。咁啊，支票抬頭呢，香港路德會全恩堂報道所。咁亦都用串數快存入東亞銀行嘅。我哋一齊誦讀啊！所以弟兄們，我以上帝的慈悲勸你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的，是上帝所喜悅的。你們如此侍奉，乃是理所當然的。羅馬書12章1節。繼續啊！我要以感謝為祭獻給你，又要求告耶和華的名。詩篇116:17。我哋除咗用金錢咧，亦都可以用我哋嘅身體力行去服侍我哋嘅主嘅。咁我哋唔單止啦，咁我哋好多服侍啊，我哋去傳福音啦，都可以大家用身體力行去一齊去支持嘅。請牧師為我哋嘅奉獻祝福。我哋一齊同心祈禱。七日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俾我哋能夠翻到嚟教會。能夠係安坐喺呢一度一齊去崇拜、去聽道，係神你自己嘅美意，係神你自己嘅邀請，讓我哋能夠係可以每一個主日，我哋係特別喺呢個嘅時間，我哋弟兄姊妹可以聚集埋一齊，我哋到你呢一度係你自己嘅呼喚，都讓我哋肩膊上面咧，我哋嘅重擔，我哋嘅好多嘅纏繞，都能夠喺你嘅跟前嚟到去放下，願意你嚟到去同我哋一齊。讓我哋提醒我哋同我哋一齊去負呢個軛嘅，唔係我哋自己一個人，亦都唔係我哋嘅唔單止我哋嘅親人，更加咧係有耶穌基督你自己係背負住。你話凡勞苦擔重擔嘅，可以到你嗰度，我哋就得安息。神啊，呢個係你自己莫大嘅恩典，都讓我哋能夠去珍惜把握，俾我哋可以知道唔單止相信你，我哋更加咧係願意去跟從你。而唔係咧係我哋深信，但係咧我哋嘅生命咧，我哋嘅行為咧係唔知去咗邊一度，讓我哋能夠知道神你同我哋一齊引領住我哋前面嘅腳步。為此我哋求你去親自帶領，讓我哋能夠唔單止咧去樂意甘心嚟到去奉獻我哋所微小嘅金錢，更加亦都係奉獻我哋嘅腳步，我哋前面嘅人生嘅道路、人生嘅計劃，我哋自己嘅方向，求上帝你親自去拖帶引領。我哋知道我哋行呢條路係一定係一帆風順，唔一定係風平浪靜。但係我哋知道呢個係亦都係唔係會係必然嘅。但係我哋知道咧，上帝我哋深信上帝你係嗰位引領我哋同行嘅上帝。我哋為此獻上感謝，為到我哋眾弟兄姊妹我哋嘅心懷意念，為到我哋大家嘅記掛，我哋恭敬嘅交上。亦都特別真係為到我哋弟兄姊妹，我哋亦都有好多開心嘅事，我哋獻上感恩，亦都真係感謝你，都讓到阿 Tom 同埋 Carrie 嘅孩子都嚟到呢個嘅世界。神啊，都頭先嘅經文裏邊都提醒我哋，上帝你係樂意去向嬰孩去啟示你自己，
我哋唔知道點樣你應係點樣明白你嘅愛，但係神啊，就唔係我哋嘅理性，唔係我哋嗰個嘅智慧，而係上帝你自己願意去啟示，你係願意去啟示呢個嘅小 BB 嚟到呢個嘅地上邊嚟到去將會咧係有一個展開嘅人生一個嘅美好嘅路途喺呢個嘅父母嘅愛嘅當中，喺神嘅愛嘅庇護嘅裏邊咧，人生嘅路途咧係滿有上帝你嘅心意同埋精彩喺當中，願你保守佢健康嘅成長。上帝同埋人喜愛嘅心都係每日嘅加增，亦都為到我哋眾弟兄姊妹，可能我哋嘅身體有唔同嘅軟弱，有唔同嘅需要，亦都感謝你，亦都見到我哋唔單止有軟弱，但係咧都見到有康復，我哋有康健，求神亦都係俾我哋同樣嘅經歷你，唔單止身體、心靈嘅裏邊，我哋都能夠去領受你俾我哋嘅嗰份嘅安息，我哋獻上我哋感謝，我哋咁樣嘅禱告感恩，靠你嘅愛子耶穌基督聖名，阿門。好，我哋一同站立。我哋就用主教導我哋嘅禱文，向我哋喺天上嘅父去禱告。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好，現在我哋仍然站立，我哋請劉景俊牧師為我哋去祝福。用佢同心領受從主而嚟嘅賜福。願主耶穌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保護、保守同埋交通，常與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會眾清楚。跟住落嚟家事分享嘅時間，咁首先咧，我哋歡迎我哋嘅新朋友係嘛？點樣稱呼啊？珍珠啊，珍珠啊，喺神裏邊咧，你真係珍珠嘅，大家都係珍珠啊！好，歡迎嚇，係咁咧，咁我哋報告啦，咁啊今日多謝阿劉景俊牧師啦，親臨講道啦，我哋深表感謝嘅，求主使用佢侍奉。咁啊，上次嘅主日崇拜出席人數就20人，奉獻收入為482蚊。咁咧，另外報告啦，咁啊，2026年6月奉獻總收入為49,558蚊，支出為33,200蚊，當月結餘咧就係16,358蚊。咁咧，之前係收到總會嘅報道委員會資助咗5萬蚊，支持教會嘅發展。咁咧，2026年下半年嘅侍奉人員嘅更新啦，咁阿小蘭教士已經send 咗出嚟啦。咁咧，如果有修改或者你當日係唔得閒咧，咁可以通知翻佢啦。另外咧就係有教友或者想參與主日崇拜或兒童主日學嘅侍奉工作咧，都可以同阿小蘭教士聯絡嘅。咁下個主日禮咧及講道咧就係謝家祥傳道啦，領會為陳小蘭教士，敬拜與領唱為李達恒弟兄及李小娟姊妹，司琴為謝家祥傳道。讀經為陳淑儀姊妹 ，Sky 導師為張佩欣姊妹。咁啊代禱啦，咁頭先我哋都聽到阿牧師為我哋嘅新出阿 Tom 同阿 Carrie 新到嘅小朋友咧嘅祝福啦，咁都好平安嘅，3.22 kg。OK 啊！啲都唔好意思啊，睇唔到 ，sorry 啊，好在冇亂噏嚟啊。咁啊。係啦，好感恩啦！呢個小朋友嚟到呢個世上啦，亦都係一個健健康康嘅小朋友啦。咁為佢第日嘅屬靈生命咧，都有主係拖大保守啦。咁跟住咧就係阿劉兆銘牧師啊，因小腿發細菌感染啦，入咗院啦。咁今主日咧就未能到全恩堂講道啦。求主醫治及保守劉兆銘牧師嘅早日康復啦。咁我哋跟住落嚟係結束嘅詩歌。頭先都講到啦，每個月咧我哋就有首尾歌咁，首同埋尾，呢隻咧叫耶和華要保護你。其實咧就回應翻我要向高山舉目嘅，咁我哋不如一齊起身唱啦。耶
因為比較 soft 嘅，耶和華要保護你，因我神他不睡覺，白日夜間也不怕遭害，讓你不都搖動。耶和華要保護你，也在有陰庇你，你出你入，直到永遠，我主必保護你。我要向山舉目，向山舉目，我幫助我自造天地的你，我的救贖，我的幫助，來自你創造天地的你。我要向山舉目，向山舉目，我幫助來自造天地的你，我的救贖，我的幫助，來自你造天造地的你。我要向山舉目，向山舉目，我幫助來自造天地的你，我的救贖，我的幫助，來自你造天造地的你。耶和華要保護你，我神他不睡覺，白日夜間也不怕遭害，永不保護你。Sorry 啊，因為技術問題，我哋耶和華叫我哋下次做好啲，但係都繼續保護我哋。咁我哋一齊靜靜默禱之後散會。咁係啊，崇拜結束啦，默禱散會啦。崇拜後有小組，大家有時間可以留低嚇。